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咁啊慢咗集少漢風雲啊，前面快噶嘛，中間位置就超和平啊，今日熱氣球喎，殿後兩匹馬，少漢風雲同埋小池怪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咁滯啦，前面就超和平貼欄佔先嘅戀愛狂第2位啊，第3位嘅馬呢，埋邊位置就女神啦，外邊第4領航多福啊，第5位埋邊仲有高錦啦，中檔位置仲有幸福特約啊，外邊追呢個馬匹呢，仲有勤德佳比啊，同埋呢隻喜進星星啊，馬鳳凰嗰啲馬，最後200零米超和平。咁啊，慢慢比落去，支離咗第1個身位到啦，埋邊黃衫女神啊追啲啊，中檔位置嘅馬匹呢，仲有領航多福啊，最出係馬鳳凰，中檔位置勤德佳比啊，最後100米到超和平擺咗喺前面走一放到底啊，第2名嘅馬係女神啊，第3名出邊追上嚟有馬鳳凰，第4名勤德佳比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呢隻超和平咁啊都係擺咗喺前面走啦，咁啊縱使閘前入閘之前隻馬都有啲緊張啊，但係亦都能夠一放到底啊！跑第2名嘅馬係女神啊，外邊追上嚟呢，有馬鳳凰，第4名係勤德佳比。超和平順利保中啦，無畏傑馬房後尾1.7倍啊，都好積極㗎啦，女神。